係97平方，即係相當於1080尺。其實呢個係一個過道嚟嘅嚇。咁我哋話你將成個大門移咗出嚟之後呢，咁我哋有啲過道就大咗少少啦。我哋系統有清水樓放賣緊，都放賣120幾萬嘅單位都有。咁呢個要精裝修單位，咁至少咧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嚇，我係大菠蘿嚇。今日咧就嚟到中山市坦洲鎮優悅鄉隔離啦。大家眼前睇到嘅呢套單位咧，喺優悅鄉隔離嚟講咧，我哋話呢種戶型咧係比較少有嘅嚇，稀缺少少。據大菠蘿所知咧，係我哋話嘅依家係4期，係6棟同9棟有呢個戶型，5期都要少量。但係放賣嘅話咧，加起嚟咧係加埋清水樓都好，唔超過5套單位嘅嚇。咁點解話減少啲單位放賣咧？就係因為呢種單位戶型好啊，夠靚仔啦。咁前期我哋都好多同事拍攝呢個單位。咁依家咧大菠蘿都拍翻俾大家睇睇先嚇。咁首先講翻啦，呢個單位佢嘅尺數咧係97平方，即係相當於1080尺左右咁樣。咁我哋睇翻呢個客廳，同我哋平時睇嘅樓嗰啲1300尺左右呢客廳咧係冇咩區別嘅，即係開間夠大嚇。咁首先咧，我哋都從嗰個大門口影入俾大家睇睇先。咁呢個業主咧就早期係清水樓買入嚟嘅嚇。我哋呢個單位咧屬於2 lift 4伙，前邊咧係2伙嘅。咁我哋呢2伙單位咧都屬於係2對門咁樣啦。咁就我哋呢度咧早期咧，大家知其實呢個係一個過道嚟嘅嚇。咁我哋話你將成個大門移咗出嚟之後咧，咁我哋有啲過道就大咗少少啦。咁都有一個窗啲採光啦，即係自己做咗呢啲鞋櫃喺呢邊啦。成個門都換晒嘅嚇。咁裝修到依家為止咧，就2年幾嘅時間，總共花費嘅費用咧係20幾萬到嘅嚇。咁我哋話換晒啲住咧其實都舒服嘅。但係業主呢度點解話放賣咧？就大家都知，依家買樓買多嘅話，可能係為咗減輕負債嚇。咁我哋呢間睇到呢個業主裝修保養，其實都個人覺得都幾 OK 嚇。啲裝飾睇上去嚇，啲燈具揀嘅燈具咁樣嚇，即係開間呢度係到咗個餐廳。咁我哋呢度嘅廚房位咧，我哋廚房呢度朝北向嘅，朝北向呢度，但係睇到啲廚房咧，我哋話可以睇到空間都夠。最重要咧，廚房呢度仲有一個細露台仲有一個細露台位，即係採光唔會差。呢個樓層都幾靚仔嘅，同你講翻。因為有小朋友喺度居住嚇，所以就會睇到有我哋嘅好多啲玩具啦，仲有呢啲好，我哋睇翻咧客廳呢邊先。客廳呢邊嘅話咧就做晒美縫嘅嚇，呢地磚做晒美縫嚇。我哋話簡單得體，裝修到都幾靚。呢邊咧係南邊嘅嚇，呢邊咧我哋屬於話叫做南邊，咁就有風吹入嚟都舒服嚇。呢個客廳連出去呢個露台位嘅話咧，佢都係連住我哋嘅主人房嘅。同大家講翻旁邊呢度都係主人房。咁佢就做咗風窗，做咗風窗之後，呢度嘅視野咧係望住我哋嘅前面呢啲單位即係雖然話可能會覺得個視野咧唔係話要望小區對面嘅樓，唔會話特別靚仔，但係咧佢朝向採光咧係唔會差嘅。電視咧做咗少少背建牆，佢啲吊頂簡單啲吊頂。咁佢啲格局嘅話咧，南邊入風咁呢度咧就北邊呢度仲有2個房間睇下呢個過道呢度一睇就係小朋友房間啦，都定製咗衣櫃即係每個房間嘅採光咧都幾靚仔嘅，唔會話有暗房啦，或者黑廚黑廁啲單位咁樣。
都係我哋話嘅坐廁啦，就唔係踎廁係嘛？咁呢個房間嘅話咧，大家睇到呢個大飄窗，所以採光咧係特別正嘅。呢度都做晒咗衣櫃，定製嘅衣櫃。咁佢呢邊嘅主人房嘅房間咧，我哋叫主套間。主套間咧都，因為畢竟依家新時代建議咧都係最少一套單位咧，至少2個洗手間會更加靚仔。呢個主套間呢度咧1.8米嘅大床位啦，佢特別多咗個窗係採光嘅嚇，我哋話叫做單邊位置。咁業主咧裝修咗29萬，都最重要咧係房嘅價位價格靚仔少少，似呢個客廳呢個格局嚇。你依家咧業主放118萬嘅，因為優越香格里呢邊嘅單位咧，平時清水樓都好，左右咧其實都係要去到1萬蚊左右一方嘅。佢冇裝修，而家呢啲有裝修，仲有呢啲稀缺啲戶型嘅話咧，我查過系統，我哋系統有清水樓放賣緊，都放賣120幾萬嘅單位都有。咁呢個要精裝修單位，咁至少咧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好，對呢個優越香格里呢個樓盤有意向嘅，想玩二手樓單位嘅，記得 WhatsApp 大菠蘿咁今日呢個單位咧就介紹到呢度價位嘅話咧，睇啱之後我哋同業主就係傾一傾係嘛，最重要係買個心水單位。好啦，今日呢個單位介紹到，拜拜。